好啦，我哋今個 session 咧就講一講五 chord，我哋叫做 dominant triad。咁五 chord 咧其實係繼一 chord 之後咧最重要嘅和弦嚟嘅，最重要嘅和弦嚟嘅。咁我又講一講五 chord 嘅組成音啦。咁可以睇一睇呢個表。咁咧我而家寫咗 C major 同埋 C harmonic minor 啦。咁五 chord 咧就係個 scale 裏邊嘅第五個音。衍生嘅一個三和弦，咁佢會 involve， 佢會包含咗 scale 嘅五音，呢個係個 root 音啦，七音 scale 嘅七音啊，同埋二音 scale 嘅七音就係 chord 嘅 third， 同埋二音咧就係 chord 嘅 fifth。咁係一個 major triad 嚟嘅。咁喺 minor 嚟講呢個五 chord 咧就有啲特別嘅，但係要記住啦，因為咧我哋講緊喺一個功能性和聲上面咧，即係五 chord function 緊嘅情況底下咧，佢係需要使用 harmonic minor 嘅，因為之前我哋學 scale 嘅時候都講過啦，個 leading tone 第七粒音，咁咧其實因為佢如果係 natural minor 嘅情況底下啦，自然小音階嘅情況底下咧，佢同第八粒音咧係相距一個 whole tone 嘅，但係咧咁樣咧就形成咧個 leading tone 就唔係咁強嘅趨向性去 tonic， 咁喺個 scale 上邊咧就冇咁 efficient 嘅，即係 approach 去 tonic 嗰個位就冇咁 efficient， 所以咧 harmonic minor 嘅形成咧就係要升高第七個音，令到佢有更加強嘅關係去 tonic， 即係去一音或者我哋叫做 tonic triad 一 chord。咁喺 harmonic minor 一樣，我哋嘅五 chord 咧就會使用呢個 harmonic minor。所以個結論咧，無論你係 C major、C minor 都好啦，無論你係 C major、C minor 都好啦，佢嘅五 chord 都係 G、B、D 呢三個音嘅。咁可以望一望啦，咁你會發現到呢一度係同音嚟嘅。五 chord 我哋有個 terms 叫做 dominant triad， 一 chord 喺呢一度就叫做 tonic triad， 佢係最強嘅關係嚟嘅，喺調性音樂嚟講最強嘅關係。五 chord 同一 chord 基本上就係出現得最多嘅一啲基礎嘅 chord。咁一同五嘅關係啦，一去五係會好順，五去一亦都會好順。如果係 C major 嚟為例啦，一 chord 五 chord，咁呢個係好順意嘅一個 chord 嘅 relation。咁唔係淨係一同五係好順意，其實所有嘅 chord 嘅關係，如果佢係相距五度咧，都係有一種好強嘅喺聽覺上，喺個聽覺效果上咧係好順嘅感覺嘅。咁一同五係當中最順啦，因為一同五一就係喺個 scale 裏邊嘅第一個 chord 係最確立調性嘅一個 chord， 而五係最適合去 approach 一 chord 嘅一個 chord。咁由於係咁樣嘅話咧，一句樂句通常4個巴、8個巴，甚至乎16個巴。我哋叫做一句樂句分句嘅時候咧，通常都有兩個 approach 嘅，就係可能你之前行唔知咩 chord， 最嬲尾五去一 chord end with 呢一個咧，我哋會產生一種叫做 cadence。 cadence 咧就係叫做終結式，或者我哋有啲人叫做終止式，冇所謂嘅。咁終結式咧就係每一句樂句完的方法。咁如果喺文學上邊咧，我哋好似標點符號咁樣，每一句都有個停頓位分句。佢嗰個其實唔係 exactly 停頓嘅，其實係講緊有啲呼吸位喺嗰度。咁喺呼吸位可能喺旋律上邊帶動啦，譬如有一個長音或者有一個 pause 喺
句與句中間。而喺和聲上面呢，我哋會選擇5去1 chord 係其中一種 cadence。5去1 chord 呢，某程度上就好似標點符號嘅句號一樣。咁呢，我哋會叫呢一種 cadence 叫做 authentic cadence。或者如果你係喺皇家音樂學院呢，5級樂理呢，佢會叫做 perfect cadence。但係呢，我就喺呢度用翻 authentic cadence，因為呢，其實呢種 cadence 我哋而家深入去講和聲嘅時候呢，其實 cadence 上邊呢，我哋都會細分唔同類型嘅。咁除咗5去1之外呢，仲有就係 end 喺5 chord 嘅一種終結式，我哋就叫做 half cadence。咁5去1呢，或者1去5呢，係非常之順嘅，亦都係 cadence 上邊呢，都係會經常使用嘅。去到將來我哋會再講多啲好深入嘅和聲理論嘅時候呢，5去1 chord 呢個基礎呢，基本上係貫穿咗整個西方音樂嘅和聲學，甚至乎 jazz harmony 都係大量地將5去1呢個道理呢係運用喺唔同嘅位置上邊嘅。咁5去1 chord 咁其實有啲咩嘢咁值得去或者我哋有啲咩需要去注意呢？我哋頭先講咗好多，可能大家未必係好清楚係咩事嘅時候，我就講咗一個 leading tone 去 tonic 嘅道理。如果一個 scale 呢個音嘅趨向性係會上去呢個 tonic 嘅 leading tone 係會上去 tonic 嘅，所以如果你想令到個5 chord 去1 chord 更加順呢，裏邊5 chord 裏邊出現嘅 leading tone 呢，最好就會去 tonic。可能你跟住落嚟會成日聽到我講 leading tone 去 tonic 嘅，呢個係喺5去1嘅情況底下呢，最正常嘅 resolution 解決。點解我哋會叫解決呢？因為5 chord 裏嚟講呢，有一個叫唔穩定嘅音呢，或者叫有趨向性嘅音呢，就係呢個 leading tone 啦。或者我哋呢個 leading tone，佢都叫做有趨向性嘅音。有趨向性嘅音呢，就好似一支筆擺喺度，你係想跌去一邊，咁會跌去邊邊呢？咁呢個 leading tone 係向上行嘅時候，你就會想跌上去 tonic 嗰個音度。咁我哋寫 chord 嘅時候有啲咩注意呢？咁其實呢，都唔係好複雜嘅。第一，我哋無論寫5 chord 又好，寫1 chord 都好呢，通常 double root 重複個根音。第二 root position， 即係話個 bass 係 root 個粒音。咁你照翻一般寫和聲嘅方法呢，就可以做到呢件事。咁我可以數一個少少嘅 example 俾大家睇。而家我假設喺 F major 嘅環境，咁呢，我哋通常配 chord 呢都會係有個旋律喺上邊，跟住呢就諗下咩 chord 可以配到落去嘅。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呢個 example 呢，我個旋律係有2個音，一個係 F， 一個係 E。咁我呢一個係一個 F major 嘅環境嚟嘅。咁我哋又可以，即係如果你係唔係好熟 scale 嘅話呢，或者唔係好熟和聲嘅時候呢，我哋首先就寫低1 chord 有啲咩音。F major 嘅1 chord 就係 F A C， 5 chord 就係 C E G。OK， 咁第一步呢，我哋就睇下個 melody 係 fit 去邊個 chord 啦。咁如果我哋呢一個 chord 嚟講呢， F 嘅話呢，1 chord 係中到呢個音嘅，所以我第一個 chord 我可以寫1 chord。第二個音呢係 E 音，咁 E 音呢就係 fit 去5 chord 度嘅。咁呢一個 chord 我就會寫5 chord。咁我哋就決定咗
呢兩個音屬於邊兩個 chord。第二點，我哋就寫 bass 啦。咁最容易就寫個 bass 先，因為你知道係乜嘢 chord，你就可以寫咩音。因為我哋盡量係滿足翻係 root position 啊嘛，所以一 chord 我哋就寫 F。咁寫呢個 F 又得，寫低一個八度 F 都得，因為都係 within bass 嗰個 range 嘅。跟住5 chord 咧就寫個 C 音，跟住剩翻嗱，我哋而家寫咗 S， 我哋寫咗 B， 咁剩翻 A 同埋 T， 咁就好容易填啦。咁我哋要填嘅，如果你係跟翻 open spacing、close spacing 咧，基本上你就已經可以符合到 double root 呢件事啦。因為呢一個 chord 3個音一定係會重複到個 root， 因為 root 已經寫咗喺 bass 度。咁我而家就當 open spacing 先啦。咁我哋可以寫多幾個音喺度先嘅。為咗咧就係令到大家容易啲去睇到我會配咩音落去。我 open spacing 嘅話咧，我就睇一睇 soprano 嗰個音 F 音，即係呢個 F 音。咁咧 open spacing 就係隔一個 chord 通，跳過一個 chord 通向下邊寫，所以話我個 alto 咧就會係 A 音啦。跟住 A 音往下邊寫，跳一個 chord 通就係 C 音，呢個係一個 middle C 嚟嘅。咁但係記住要寫翻喺低音譜號度，因為我而家用 choral voicing 個做法。如果你用 keyboard voicing 咧，基本上你就係寫 close spacing 嘅，因為如果你 keyboard 嘅話，手係有一定嘅闊度限制。咁5 chord 一樣 ，E 音跳一個 chord 通就會係 G 音。G 音跳一個 chord 通就係 C 音。其實好得意嘅，如果你跟翻 open spacing 或者 close spacing 嗰個寫法嘅話咧，你會發現到咧，我哋轉 chord 會轉得好順嘅。順嗰個原因咧就係佢哋每一個聲部都係喐得最少嘅 step。譬如 tenor 呢個聲部完全冇喐到啦。喺和聲嚟講咧，越唔喐就越順嘅，越唔喐就越順嘅。咁可以示範一下呢一個 chord 彈出嚟嘅效果係乜嘢啦。咁第一個 chord bass 係 F，tenor 係 C，alto 係 A，soprano 係 F， 跟住就會落5 chord， 咁就好順啦。就係咁樣。咁可以俾多一個例子啦，就係個調翻轉5去1 chord 喺 minor key 上面可以做一次俾大家睇嘅。咁喺 C minor 嘅情況，咁我個 melody 咧就係一個 G 音，另外一個都係 G 音。咁兩個都係同一個音。咁我哋睇一睇呢一個 scale 有乜嘢。咁題目係 C minor， 咁我哋寫翻1 chord 就係 C E flat G， 而5 chord 咧就係 B G B natural 同埋 D。記住個 leading tone 係要升高半音喺 harmonic minor 嘅環境。咁咧呢一樣嘢就要好熟 scale 嘅。如果唔記得，記住5 chord 係一個 major chord， 咁你都會自自然然將個 B 升高。再唔記得嘅，你死記住3音5 chord 嘅3音係要升高半音，係 minor key 嚟講，咁你就唔會錯嘅基本上。好，咁 G 音你會發現到喺1 chord 同埋5 chord 都有 G 音，即係話我可以配佢係5去1。或者1去5，甚至乎1 chord 去1 chord， 或者5 chord 去5 chord。當然啦，咁1 chord 去1 chord 就冇咩好做啦。咁我哋就試下5去1先。咁我決定咗佢5去1之後呢，就跟翻我寫翻個 bass 啦。個 bass 就係5 chord 嘅 bass 就係 G， 1 chord 嘅 bass 就係 C，
咁我就跟翻 open 或者 close spacing。咁喺呢一度情況，我試下做一個 close spacing 啊。close spacing 係相對嚟講好似容易啲嘅。我 melody 係 G 音啊，如果係5 chord 嘅話 G 啦，落一個 chord 通咧就會係 D， 即係去翻呢一度。D 音落一個 chord 通就會係 B natural， 記住係要加翻個 natural 嘅符號喺度。係啦，呢個就係5 chord，我已經寫完啦。跟住就1 chord， 1 chord 咧 G 下一個 chord 通就係 E flat，E flat 下一個 chord 通就係 C。咁咧好得意嘅，你會發現到咧，如果我跟翻個 spacing 嘅寫法咧，你會見到個 leading tone 咧就自自然然會去咗 tonic 嘅，就應翻我之前講過5 chord 個 leading tone，如果去1 chord 嘅話咧係最好做 approach 去 tonic 呢一個寫法。咁我哋聽一聽個效果。係啦，5 chord 1 chord。咁leading tone 係唔係一定要去 tonic 咧？其實咧好多情況底下咧做到都做，但係有陣時咧未必做到嘅。有一啲嘅情況底下咧 leading tone 係會去咗，即係5 chord 裏邊嗰粒 leading tone 係會去咗1 chord 裏邊嘅 dominant， 即係話 scale 嘅7音會去咗 scale 嘅5音。scale 嚟講，咁咧呢一個情況咧，我哋有個名堂叫做 free resolution of leading tone。咁要記住啦，如果你會出現咗 leading tone 去 dominant 呢個情況咧，只可以係內聲部 inner voice。咩叫內聲部咧 ？SATB 呢兩個就係 outer voice， 因為佢係最外邊嗰兩層。內聲部就係 alto 同 tenor。當 alto 同 tenor 都係 leading tone 嘅時候咧，佢就可以去 dominant 1 chord 嘅 dominant， 即係1 chord 嘅5音。咁可以試一個例子係咁嘅情況嘅。同樣係 D minor，D minor 就1個 fret， 咁一個 melody 咧就係 E 同埋 D。咁一樣啦，第一件事知道佢係 D minor 先，所有配 chord 嘅程序都係要知道佢係咩 key 嘅。跟住1 chord 就會係 D、F、A， 而5 chord 順住 scale 啦，5音係 A 啊嘛，5音係 A 啊嘛，即係話 A、C、E， 而記住 C 音係要升高半音 C sharp 嘅。OK， 咁我哋就對一對翻啦。第一個音係 E 音，咁 E 音就 match 到5 chord 啦，咁即係話我哋呢一個地方就可以配5 chord， 後邊嗰個 D 音咧就係可以配1 chord 啦。咁一樣，我哋寫一個 base A 同埋 D， 跟住咧就可以決定佢個 spacing 啦。咁喺我嘅經驗嚟講咧，佢隔到咁闊咧，個 soprano 咁高音咧，寫 open 係有着數嘅。咁順住啦，第一個音係 E， 跳一個 chord 通就係 A， 跳一個 chord 通就係 C sharp。OK， 好，去到1 chord 一樣係寫 open 嘅話咧 ，D 跳一個 chord 通就係 F，F 跳一個 chord 通就係 A。咁咧
喺呢個情況底下呢，個 C sharp 呢係會落咗去 A 音度嘅。咁呢一個做法呢，我哋就叫做 free resolution of leading tone。咁基本上呢，一 chord 5 chord 就係咁樣寫。咁當然啦，其實好多歌其實一 chord 5 chord 都可以配得到晒，因為譬如一 chord 就1 3 5音，5 chord 就係5 7 2，已經有一個 scale 7粒音，已經有5粒音可以 harmonize 到噶啦。咁我哋仲有其他唔同嘅 chord 嘅，當我哋有更加多唔同嘅 chord 嘅時候，我哋就可以有更加多嘅唔同嘅使用啦。但係基礎呢啲嘢呢，你做得清楚清晰嘅話呢，跟住學落去呢就會更加容易去掌握嘅。咁希望今日講到嘅一同五 chord 嘅關係呢，大家可以翻去複習一下啦。咁我哋下次會講一個新嘅 topic，就係關於 long chord tone嘅。